大家懂吗？大家都聽得到嗎？呃，有冇聲音？等一结束前吧。从过去先别当然先给接不部个杨氏人不切打开人不切那么你说由於疫情嘅關係啦，我俩配备看了跟对那么人也唱了俩，甚至这是的原因，首先要問候國師加策凌波車啦，写得好，那就同埋尊貴嘅波卡凌波車啦，同埋堪布東遊凌波車啦，以佢哋為首嘅所有当然先就配备因為今日多姐為首嘅所有真騎，就係向所有呢啲大家問好，亦都係透過呢一個網絡睇緊嘅，同埋包括就喺佛學院嘅僧眾，同埋所有法友們啦，同埋好多嘅藏族嘅法友們啦，同埋就好多嘅東西方各地嘅啲法友咧，亦都向大家問好嘅。那么那个是现在的呗，就是那个点了点钱呢，老你给接了呀，你新的由於疫情嘅關係啦，咁就係已經過咗2年之後咧，我哋先再有機會去舉辦呢一個冬季嘅辯經法會啦。而呢次第23屆辯經法會最值得高興嘅一件事情就係咧，尊貴嘅國師加策凌波車能夠俾我哋給予一個無比達波加珠凌波車嘅較研習嘅口傳，咁呢個口傳咧係無比殊勝嘅，因為係直接傳承自第16世法王噶瑪巴，所以因此咧，各位真係非常之有福氣能夠接受呢個口傳，所以而家我藉此呢個機會啦，我就代表全體嘅學員向尊貴嘅國師加策凌波車致上最深嘅謝意。咁從今日開始啦，我哋就會一齊對呢個30頌，或者會稱之為唯識30頌，同其佢有關嘅一啲內容咧，做一啲教學同埋了解㗎。咁呢部頌文嘅梵文嘅名稱咧就係 Trimsrikakarika， 咁翻譯為藏文咧就應該係叫做30頌或者稱之為30，但係因為藏文嘅文法書裏邊咧有一本書叫做30頌，咁所以為咗避免混淆，咁所以我哋用藏文嘅上面咧，我哋會參考翻漢文當中嘅叫做唯識30頌嘅用法，咁喺前面就加上唯識2個字，咁呢度就係做翻一個補充嘅說明㗎。但明白當個套裏面呢，有一個拿落嚟啊，唯識30頌是好吧？現在那啲卡的啥呢？30頌就把這些背能了。我點能先講俺這個背景拿落裏面呢，頌就不怎麼明白。睇嚟啊，30是啊個青年特別糾結，30頌就把這些你參背背呢，你出席沒把都記，也不用實在上都記，但係你去聽說。這樣就學這些就那麼能夠說了，就學那什那你根據今年過之前呢，俺就什麼數據別嘅，但數據強，寫不強。上年開始我哋做呢個冬季辯經法會嘅時候，呢一個唯識30頌嘅課程啦，大概就係講咗唯識裏邊嘅必要性同重要性啦。這把嚟啊呢，得住身上邊嘅缺，得住啲肯定係他嘅吧。同埋佢形成嘅背景同過程。相同嘅導化機，其實相同嘅導化機，得住
之後咧，亦都有講到歷史上唯識喺印度、中國、日本、西藏嘅發展，最後亦都講到咧他空同唯識嘅差別，同埋咧量學同唯識之間嘅一啲情況㗎。咁咧，我哋今年嘅呢個冬季課程嘅時間咧係比較短嘅，大概只有6堂嘅時間啦。所以今年秋天如果有時間嘅話咧，可能我哋會再繼續上堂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先嚟講解一下咧，就係呢一個我哋今年要上嘅呢幾堂嘅講解，要講解嘅內容。當然啦，有關唯識嘅義理嘅內容方面咧，我哋絕對唔會精簡嘅。但係咧喺整個講解嘅方式上面咧，我哋呢次咧係盡量咧係會直接進入主題，希望就可以盡快咧進入到我哋主要講嘅內容啦，唯識30頌嘅講解部分啦。咁我哋喺講解唯識30頌嘅正文之前咧，有幾個重要嘅內容係必須要先做一啲說明㗎。大致咧可以分為以下幾個部分。咁呢個就係包括咗呢一個第一個唯識30頌嘅成書過程，第二個就係唯識30頌嘅注釋，第三就係成唯識論成書同埋佢嘅注釋，第四咧就係課程選用嘅注釋書目嘅說明，第五咧就係今次冬季課程嘅內容介紹，成唯識論述記嘅序嘅概說啦。第六咧就係概說古代譯經嘅程序同方法。第七咧就係窺基、靈態、善珠嘅簡介。第八咧就係成唯識論述記嘅序啦。因為成唯識論咧，當時咧其實係由梵文翻譯過嚟嘅，所以咧呢度亦都會去附帶提一提咧古代譯經嘅一啲程序啦。咁所以係第6點啦，講翻咁之後。即係都會講一講咧，第7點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係要介紹一下呢個成唯識論述記呢個序言嘅嗰個作者就係窺基嘅一個簡介。最後第8點就係要講成唯識論述記嘅序言啦。咁呢個就係呢一次會講嘅呢個內容啦。咁我哋首先咧，第1點咧就要講唯識30頌嘅成書過程。咁首先啦，我哋要先了解下唯識30頌嘅成書以及佢嘅注釋嘅情況。
咁唯識30頌咧係世親菩薩咧呢一生裏邊嘅偉大嘅著作裏邊咧最精深，同埋亦都可以話係佢最後嘅一部著作咯。咁呢一部30頌一共就係有600言嘅。咁窺基喺《成唯識論掌中書要》中係咁樣講述呢一個唯識30頌嘅。咁佢個內容咧就係喺呢個 keynote 嗰度展示出嚟嘅。即係畫面上邊嗰段引言。咁其實呢個佢책디 망하로 차지 버지 개개 십줄하지면 로서서로도 다 숨주배 숑 지들 총수기 관례야 표변选上 로마 퀴지 사디기 제베 너리점도 주베 댄저기 간에 바장만 써야지 들리지喺藏文裏邊咧，頭先講有喺藏文裏邊咧就有600言。咁但係咧喺藏文裏邊咧就有840個字嘅，係長一啲嘅。咁而家係喺窺基大師就係喺呢個《成唯識論掌中書要》裏邊咧係咁樣介紹呢個唯識30頌嘅，就係而家喺熒幕上邊投影出嚟嗰段啦。咁呢度就係啦，大家可以去睇。但係咁呢度主要嘅大意就係咧，世親菩薩就係喺呢個短短嘅30句嘅頌詞裏邊，因為呢部著作喺世親菩薩嘅論著嚟講咧，並唔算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著作，係好短嘅。正如頭先都講啦，都只有30句嘅頌詞。咁就係通過呢短短嘅30句嘅頌詞咧，佢就好玄妙咁陳述咗呢個大乘之極嘅，可以話係大乘嘅至極嘅一個妙趣。其中咧就係一字中包含萬象，一句中容納千言。但係好遺憾嘅咧，就係世親菩薩仲未嚟得及咧，為呢一個頌做一個長行，即係嗰個比較長嘅解釋，佢咧就已經係往生咗去兜率天咯。但係咧就係由於呢個30頌所包含嘅義理咧係太過豐富廣大，對一般要學習嘅人嚟講咧，或者對好似我哋咁嘅讀者嚟講咧，如果唔好好去解釋嘅話咧，給予一個比較詳盡嘅解釋嘅話咧，如果冇呢個相當嘅詳盡嘅解釋嘅話咧，僅係淨係睇呢個頌詞本身咧，好難理解其中嘅心意同埋你嘅義理嘅。咁所以咧，後來有好多學者咧都到佢進行各種嘅解釋啦，亦都為呢一部頌咧寫下咗好多嘅呢個注疏嘅。咁而家第二點就係呢個唯識30頌嘅注疏。这是可能了点呢，兄弟恰上到头的，干来好下的有印章，
치수 야가르기 다 개발 망부지기 될래야 잡아 망부지 제요 그랬어. 대양 실수지리야. 통매급리야 야가리야 순주발란 전쟁이 전부 좁게 총체. 나는 코나버스 순주발이야 잡아 咁算呢度有好多學者咧，就係對佢寫咗好多嘅注疏啦。咁呢度有提到啦，第一個就剛才就係咁，我哋呢啲唯識嘅對唯識三十頌做嘅注疏有幾多咧？有一個講法就話啦，最初嘅時候咧喺印度咧就有18家嚟解釋呢個頌文嘅意義㗎，後來又出現咗16家。之後仲前後後咧，就一共有34家係為呢個30頌做注疏。另外咧，仲有一種講法就認為當時有28家撰寫咗30頌嘅注釋㗎。總之啦，無論點都好，就算喺咁多嘅呢一個注釋裏邊咧，都冇辦法能夠完全表達出呢個30頌嘅真正嘅義理㗎。但係總之咧，就係話有一個講法啦，就係有呢個34家，另一個講法咧就有28家。總之就係有好多呢個學者去做過呢個注釋咯。最後咧就係直到有叫十大論師出現咧，先至有咗呢個30頌最為巧妙，亦都係比較能契合頌文本義嘅注釋㗎。但係呢十大論師咧就冇被包含喺前邊嘅嗰啲國家嘅呢個注釋裏邊㗎。咁呢十大論師係邊個咧？呢個就係我哋上一年咧亦都有介紹過㗎。咁佢就係分別就係護法、德慧、安慧、聖親、親聖、歡喜、淨悅、火辯、聖友、最聖子、智悅呢10位論師。咁你各自咧就係有佢哋各自咧就有注釋到有10卷嘅著作㗎。咁所以咧，總計起嚟咧就有100卷嘅呢個注釋。所以總之咧，就係唯識30頌嘅注釋當中咧，可以話係最殊勝、最精要嘅就係呢個十大論師嘅注釋啦。咁喺十大論師嘅呢啲最巧妙嘅注釋裏邊咧，亦都有係其中裏邊最巧妙、最好嘅一本釋論係咩咧？大部分人都認為咧就係由護法論師所寫嘅。咁所以就而家係對呢一本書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唯識30頌嘅護法嘅呢個譯本，嘅釋本釋論。
咁窺基咧就係喺佢嘅成唯識論掌中書要裏邊咧，就特別咧對有關呢個護法係點樣去為呢一個唯識30頌作論釋嘅情況咧，留下咗一啲記錄㗎。咁嗰個原文咧就係亦都係喺個熒幕上邊。大体这些南边跟南边的在我的理解，国小的那边我们测地点的，但是呢，这建议的老毛些，是吧？大体知道，或者是去想这个面着什么这是，大体听到说是听到的可能是居民呢，全講啦。後有護法等菩薩想揾頌文命唯識意識等等，就係呢一段嘅內容啦。我哋以下就會講一下呢個大意係乜嘢咧？就係當時護法咧、論師咧，仲有其他幾位菩薩啦，就讀咗呢一個30頌之後，就各自咧為呢一個30頌咧就撰寫咗注釋。雖然話咧每位論師嘅注釋咧都係獨樹一幟，各有千秋嘅，但係其中最耀眼、最標新立異嘅就係護法所寫嘅呢一部。老表全用无论你去走过来台湾隔离啊，俺能跨越圈里啊，也不能中钱的。大把级热不中说的是哪面中？真的，刚才跨越圈里也不能中钱。咁護法論師咧，佢係點樣係寫出呢一部論典嘅咧？咁當時大概喺29歲嘅時候啦，佢就已經咧了悟咗呢一個生死無常啦。所以佢咧就決心要久坐喺呢一個菩提樹下面，精進咁樣去做禪修同學習啦。咁樣咧，佢就收集咗3年嘅呢個光景啦。之後咧，佢就利用呢個禪修同埋學習嘅期間嘅空餘嘅時間咧，就寫低咗呢一本30頌嘅著述。咁喺呢度咧，窺基大師咧，亦都係好讚歎同埋呢一個讚揚咗呢一個護法嘅呢一本著作嘅。咁呢度嘅內容咧，我就唔會詳細去複述啦。當然是內陸等這些能去等。咁但係將佢簡略嚟講啦，窺基佢就係認為咧，護法嘅著述，無論喺文筆、語言、修辭嘅角度嚟講，定係喺呢個義理啊、淺釋、智慧嘅角度嚟講，都係曠世難逢嘅。其中咧，甚至可以話係只係一句嘅呢個注釋都可以破除我哋嘅執着，或者係半句嘅頌詞咧都可以化解爭論嘅。咁所以佢寫嘅呢部注釋咧，喺嗰個窺基嘅嗰個讚歎裏邊就係話咧，佢實在係一個功如千乘，道合百王，咁去讚歎佢。但係當然咧，我哋都知道咧，好遺憾就係呢一部曠世難逢嘅由護法論師所寫嘅著述咧，而家已經失傳啦。我哋之所以能夠仲睇到呢一本書嘅其中一啲內容咧，係完全係仰仗於玄奘大師所編撰嘅成唯識論。
因為呢一部論點嘅主要嘅內容嘅部分咧，即係其實成唯識論嘅呢部論點嘅主要嘅內容，其實就係來自於護法嘅注釋。당기 제바 깨라 전부 주요를 쉬비마 제바 깨라 전부 주기歷史 상황을 지도 因為呢一部成唯識論咧，佢嘅主體啊，正如頭先我講啦，因為我哋之後會做一啲解釋嘅。但第一个难嘅新增所有的羅賓缺用這個查的，加上羅賓缺用嘅數目，因為呢部論嘅主體咧，就係呢一個主要嘅部內容就係由護法嘅嗰個論釋嗰度嚟，而另外嘅有啲內容咧，亦都係結合咗十大論師嘅佢哋嘅注釋配合，亦都有加入到落去嘅。咁但係咧，最主要嘅內容咧，都係來自護法嘅嗰個論師嘅嗰個注釋㗎。咁總之咧，成唯識論嘅成書過程咧，我哋之後會再講㗎。咁所以咧，我哋能夠知道其中一啲嘅內容嘅原因咧，就係亦都要感恩係玄奘大師嘅呢部成唯識論嘅。咁護法論師寫完呢部注釋之後咧，究竟係點樣流傳落嚟嘅咧？玄奘大師係點樣可以得到呢部書咧？呢一部分咧，窺基大師喺佢嘅《成唯識論掌中書要》裏邊咧，就咁樣去記載嘅。咁呢度掌中書要嘅內容就係時有圓鑑居士等等呢個記載內容係咩咧？個內容簡單嚟講就係話護法寫完呢個注釋之後咧，正好有位居士叫做圓鑑。咁呢位圓鑑居士咧係非常之虔誠，都好有智慧嘅。羅賓缺用嘅코란게 제샤빈 제바디 다다 개년텔이야 냐사 제주지 공래 개년텔이야 제시 또 교란게 냐라치스 단동 개년텔이야 로빈 최경 가르송도 답이나 만양엘이 대신베 제레야 於是咧護法就將呢一部注疏就保存喺圓鑑居士嗰度，佢亦都除此之外，佢亦都去囑咐佢啦。哦，我離開人世之後咧，如果有人想要睇呢本書咧，你要收佢1兩黃金嘅。但係咧，如果遇到一個聰慧由永秀嘅人咧，即係佢係具聰慧嘅人咧，咁你就要將呢一部注疏傳俾佢。咁之後咧，護法咧就圓寂啦。據說咧，咁呢個護法論師咧係好年輕咧就圓寂啦，有咁樣嘅一個講法㗎。咁之後玄奘法師係點樣
得到呢一個護法論師嘅呢個釋本呢？咁剛才就交代咗護法論師就係點樣去將本書交咗去俾玄鑑居士啦。咁但係之後咧，就係呢個時候咧，啱啱好玄奘大師就嚟到印度求學。咁窺基喺佢嗰本書，唔好意思，係喺玄奘大師，如果你睇翻佢嘅《大唐西域記》裏邊，亦都有睇到玄奘大師當時去印度朝聖，或者係佢所有嘅嗰啲經歷咧嘅記錄咧，都可以喺呢個《大唐西域記》嗰度睇到噶。咁呢啲內容咧，將來有時間可以再講述。有可能要先休息一下。咁我哋而家第一部分咧，就係講到呢一度。咁正如之前有講到啦，護法論師佢寫咗呢個唯識30頌嘅注釋之後咧，咁就將呢個注釋就交咗俾玄鑑居士。咁呢位玄鑑居士咧得到咗之後咧，咁啱啱好亦都係玄奘大師咧去到印度求學。咁玄奘大師咧亦都係咧大概係知道。咁其實咧，大家對玄奘大師嘅印象啦，其實好多咧，特別係好多出家人嘅，佢哋對印象都可能係從呢個《西遊記》呢個故事入邊嗰度嚟㗎，因為大家都會聽過呢個唐真、唐三藏，咁其實好多人嘅印象都係來自《西遊記》嘅故事咯。咁但係其實佢《西遊記》入邊嘅唐真啦，其實就係來自於玄奘大師呢一個人㗎。咁但係玄奘大師求法嘅呢一個真實嘅歷史故事咧，咁其實係當時係點樣去得到呢一個護法論師嘅呢一個釋論咧？咁其實記載喺呢個窺基大師嘅《成唯識論掌中書要》裏邊㗎。咁就係我哋而家屏幕上邊顯示翻個原文啦。咁但係個大意係乜嘢咧？其實就係話啦，玄奘大師係天資過人，智慧非凡，佢係能夠咧辨識到邊個係一啲聖者，係或者係智者。咁而同埋咧，如果佢知道佢係智者聖者咧，佢就會逐一咧係去拜見佢哋㗎。同埋佢會跟隨呢啲聖者，係咪向佢哋求法㗎？而且佢亦都冇一個聖地咧，玄奘大師係冇曾經去過參訪㗎。咁我哋從佢嘅著作《大唐西域記》裏邊咧，亦都可以睇得到呢一點，確實係冇錯㗎。同埋同時亦都冇一部經典咧
玄奘大師係冇曾經閱讀過同埋去背誦嘅。咁同時咧就係話，只要聽到邊度有喺度講演呢個妙法，某一位大師喺度講經嘅時候咧，佢即刻咧就會好誠懇殷切咁去求法同埋去聽聞嘅。咁所以呢位玄鑑居士咧就認為呢個玄鑑其實個居士呢個名咧，其實應該就係用梵文翻譯成中文嘅意思嘅翻譯嚟嘅。玄鑑居士，玄鑑呢個意思。咁呢個玄鑑居士咧，佢就認為當時護法論師曾經同佢交代就係話，如果你遇到一個聰慧榮壽嘅人咧，呢個好殊勝嘅人嘅話咧，咁一定咧就係呢位玄奘大師啦。咁所以於是咧，佢就將護法所寫嘅呢個注釋本啦，同埋仲有一部叫做《五蘊論釋》嘅書咧，咁亦都係一齊咧就交託咗俾玄奘法師啦。咁當玄奘大師喺度讀呢一個注疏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好似咧就親眼見到呢一個護法大師一樣，亦都好似咧親耳聽聞到護法大師喺度講經一樣啦。咁就係咁啦。玄奘大師就從玄鑑居士嗰度咧就得到咗呢一個注釋本。咁之後咧，佢亦都係跟隨呢個戒賢論師去學習噶。佢係那蘭陀佛學院嘅呢個大學者戒賢論師度學習啦。咁呢部分就唔多講啦。但係之後啦，玄奘大師從印度翻嚟，咁到咗漢地之後咧，咁佢就係以呢一個護法論師嘅呢個解釋為最主要嘅部分咯。咁亦都結合其餘9位大論師嘅呢個嗰啲注釋咧，咁就係將佢哋結合起埋一齊，就編撰咗呢而家現存嘅10卷本嘅呢一個成唯識論。我哋知道咧，譬如話唯識30頌之後，亦都有呢一個同埋玄奘大師嘅呢個成唯識論咯，我之前有提過咯。但係非常遺憾咧，就係話10大論師嘅著作裏邊咧，注釋裏邊咧，而家仲會唔會現存喺世間可以睇得到咧？好遺憾咧，就係10大論師嘅嗰啲注釋裏邊，除咗安慧呢一位所寫嘅注釋本之外咧，安慧嘅呢個注釋本仲保存住有梵文同埋呢一個藏文嘅呢一個保存喺呢個藏文嘅單珠義裏邊。除此之外咧，其他論師嘅呢一個原著咧都已經失傳啦。但係可以話係不幸中嘅大幸啦，就係玄奘大師咧就將當時將呢個10部嘅論師嘅經典咧嘅釋論咧就結合起嚟，就留低咗落嚟，成為呢本成唯識論。所以由於以上嘅原因啦，我哋可以話唔誇張冇誇大咁講啊，呢本成唯識論咧可以真係被視為咧而家現存印度唯識學說嘅研究啦，或者係研究呢個印度唯識嘅呢個學說嘅一部登峰造極嘅作品啦。同時都可以話咧，成唯識論咧係現存對唯識30頌最根本、最完整、最權威嘅一部注釋。
但係呢理解咧啊，那麼你怎麼區別嘅點選啥的嗰啲全部？嗰邊選上嘅叫哪？咁以上咧就係對呢一個唯識30頌嘅注釋，特別係對呢一個護法論師對唯識30頌嘅一個注釋嘅一個背景嘅解釋啦。咁以下咧再講嘅就係對成唯識論嘅成書嘅經過同埋佢嘅注釋嘅一啲介紹。打當佢講的是不能信嘅，那麼你怎麼區別點選的？打咋全部是不是當然信嘅，數據邊這把他們這個哪了呢？查長學，才的點選都不記得啊？我是去要的學吧。跟先聽了點呢，我最嘅什麼數據邊嘅數據第一嘅具體。咁正如之前所講過啦，就係唯識嘅對唯識30頌現存最權威、最重要嘅一部注釋係邊度咧？就係成唯識論。咁所以因此咧，我哋今次呢個課程咧，最主要、最核心嘅一個注釋嘅參考咧，亦都係參照翻呢一個成唯識論去講解㗎。咁成唯識論佢係幾時去寫成嘅咧？同埋係點樣去成書嘅咧？咁以下我哋可以講解一下啦。成唯識論嘅翻譯時間究竟係幾時咧？大概咁佢幾時由梵文翻譯成漢文，即係中文嘅咧？咁喺窺基大師嘅著作裏邊咧，係冇清楚咁標示出呢一個翻譯嘅時間㗎。但係喺呢個《開元釋教錄》呢本書裏邊咧，就有記載。咁個記載就係話咧，完成嘅時間咧，大概就係喺呢一個唐朝嘅顯慶4年，大概即係公元嘅659年閏10月嘅時候。咁當時咧，可能呢個10月可能係有2個啦，咁所以我哋稱之為閏10月。咁就係喺呢一個，因為有時農曆係有2次嘅10月，咁佢閏10月就係喺後面嗰個10月嗰度成書㗎。咁喺個熒幕顯示嘅咧，其實就係引用翻《開元釋教錄》裏邊嗰個記載咯。咁喺中文原文就係成唯識論10卷見內典錄。咁內典錄咧，其實亦都係唐朝嘅一本目錄。咁原文裏邊就係講呢一個繼續落去個原文就係講就護法等菩薩造顯慶4年閏10月，於玉華寺雲光殿譯。咁呢度提到護法等菩薩造，點解咧？就係因為除咗護法論師之外咧，佢亦都係糅合咗其他嘅9位嘅呢一個論師嘅嗰啲注釋。最後就係三門大乘機不受。咁呢度提到大乘機咧，其實就係窺基大師嘅一個名位，佢自己就會用三門大乘機作為佢自己個名嘅。
窺基大師佢自己稱自己嘅時候，自稱自己嘅時候就叫做大乘機，或者就係一個自機。呢個係之後咧，後來別人稱呼佢尊稱佢就會叫佢窺基大師，但佢自稱嘅時候就通常就係用大乘機呢個字。咁所以呢度三門大乘機不受就係其實係窺基大師自稱。窺基呢個名稱咧，係宋朝之後先至會稱佢為呢一個窺基，有一個咁嘅講法嘅，就係窺基係一個窺基呢個名號係宋朝之後先至咁去尊稱佢。咁有關咧成唯識論咧，當時係點樣去糅合同埋呢一個翻譯嘅結集出嚟嘅一個情況咧？咁窺基大師喺《成唯識論掌中樞要》裏邊咧，亦都有個好詳盡嘅一個記載。剛才就喺嗰個熒幕度有好長嘅一段啦。呢度嘅大意咧係點樣咧？咁當時玄奘大師喺顯慶4年，就係公元659年啦，佢就開始係做呢個成唯識論嘅呢一個編譯工作啦。咁最初嘅計劃咧，就係想要將十大論師嘅10種嘅呢個注釋咧，全部咧都要翻譯過嚟嘅，成為中文嘅。咁當時主要嘅呢一個一齊合作咁嘅，當時玄奘大師係主譯啦，咁之後佢有4位助手㗎，其中咧一位係叫做神訪，佢負責嘅就係潤文啦。另一位咧就係叫做嘉常，佢就負責筆受。另一位叫做普光，就係佢負責檢含。咁之後咧，窺基咧就係要負責咧就係正義。咁就係咧就係佢哋嘅目的咧就係要係對呢啲翻譯出嚟嘅內容咧係咪符合呢個教法同埋係咪正確？咁潤文筆受等等呢啲咧，之後咧係喺關於呢個翻譯嘅嗰個過程嗰度咧，都會再詳細講嘅。咁總之就係呢4位裏邊咧，除咗窺基大師當時咧係比較年輕嘅、新進嘅之外咧，其他3位咧都係當時資深嘅學者。可以都係算係大德㗎，因為譬如好似神訪大師咧，當時係最早參加玄奘大師嘅翻譯場嘅大德其中一位㗎。咁佢係非常之熟悉呢個大小乘嘅經論啦，亦都係為當時咧嘅好多嘅當時嘅人咧係所推崇嘅一位大德嚟㗎。同埋普光大師亦都係咧，佢係喺玄奘嘅譯場嗰度咧擔任咗筆受25次。加上咧亦都係有擔任過3次嘅呢個筆受㗎。咁可以睇到啦，其實呢3位都係資深嘅學者，但係咧
原裝大師，但係就選中咗當中年輕嘅呢個新進嘅呢一個窺基，同埋呢三位大德咧就一齊做呢一個編譯，成為釋論嘅助手。咁呢度已經顯示出一點係咩咧？就係佢對你窺基嘅信任同重視。但係咧，窺基之後咧，喺呢個翻譯嘅時候咧，就有件好特殊嘅事情發生，係關於窺基大師嘅。因為當時窺基大師咧參加咗呢一個咁重要嘅翻譯嘅事情工作，幾日之後咧，佢就同玄奘大師講咧，就佢要辭職啦。咁玄奘大師當時咧就覺得好驚訝啦。咁佢就一次一次咁問啦，佢究竟嘅原因係乜嘢？點解你要辭職咧？咁然後咧先知道咧，原來咧係窺基大師咧係對玄奘大師嘅呢一個翻譯計劃咧係有啲意見嘅。佢意見係咩咧？係玄奘大師咧，本來佢翻譯嗰個計劃係點咧？咁佢係要將呢個十個釋論大家嘅嗰個內容咧，全部都要翻譯晒出嚟㗎。但係咧，窺基大師就係反對要去咁樣去全部將十家嘅呢一個釋論全部翻譯晒出嚟。而佢要求係點咧？佢就要求咧，將十家嘅呢啲論點咧，佢哋呢啲睇法咧，要嘅，將佢哋嘅重點係要去糅合，同埋就係要編撰成為一部論點。定係點解佢會咁樣諗咧？佢有咁嘅見解咧？就係因為咧，佢認為喺印度嘅呢十大論師咧，佢哋對呢個唯識三十頌嘅立論咧，都係各有唔同嘅。咁如果佢哋咧唔將佢哋嘅觀點咧集中起嚟，反映喺一本書嗰度嘅話咧，咁樣日後咧，嗰啲就係譬如話喺中國或者係中土嘅呢啲學佛嘅人啦，嗰啲學習嘅呢啲學子咧，佢哋會變得咧就無所依從啦。因為咧，其實咧，入邊嘅觀點太多啦，會變得咧就無所依從啦。同時啊，其實因為咧，人嘅時間啊、生命啊係有限嘅，精力同埋智慧咧都係好有限嘅。咁咧，亦都係因此咧，就冇可能咧，能夠咧逐一咁去探究咧每一家嘅呢一個不同嘅呢一個理論啊，不同嘅呢個各種唔同嘅義理。咁所以因此咧，窺基大師就認為咯，最好咧就係將呢啲錯綜複雜嘅國家學說咧嘅其中嘅呢啲精華咧，咁我哋就係要加以權衡論定。之後咧就係以呢啲內容咧權衡論定之後嘅內容咧，就係作為咧將來喺漢地學習呢個教法嘅人嘅一啲準則。咁玄奘大師聽到呢個建議之後咧，佢就經過反覆考慮啦，咁最後咧佢接受咗呢一個窺基大師嘅呢個主張啦。
다最近的三下子团呢，让差别接了呀，那全场给神房曝光的加上下，啲數不得了呀，把老師傅捐錢。咁同埋而且咧，當時一齊進行翻譯工作嘅，仲有呢一個三位大德啦，就係神房普光加上。咁當時玄奘大師咧就請佢哋去退出呢一次嘅翻譯計劃。咁之後咧就係安排啦，窺基大師咧佢獨自一人咧係做自己嘅助手嘅。咁最終咧就係編譯咗今日我哋能夠見到嘅呢本《成唯識論》，而能夠流傳於後世。咁算呢個咧，以上就係《成唯識論》10卷本嘅由來啦。当然了，呀，这就那什么什么就罢了，等你那里怎么的准备个点就点嘛到这把现在要嘛的呗，是吧？第几步嘛到呗，这把现在要嘛的呗是。咁呢度咧，我哋可能仲有一個問題啊。咁成唯識論係咪就係而家唯識30頌留落嚟嘅唯一嘅注釋咧？係咪得呢一本咧？佢係咪得呢一本嘅注釋咧？大家咧，大家講得書本能行，什麼書就罷了，那我們下咧，這把忙不下呀。唯識30頌仲有冇其他嘅注釋咧？注疏咧？咁剛才我哋都有講到啊，唯識30頌雖然係過去喺印度有好多注疏，但係流傳到落嚟嘅咧係得返好少㗎。你可以話而家基本上全部都已經失傳啦。咁所以咧，現存嘅對30頌嘅呢個注釋咧，可以話係屈指可數嘅。除咗成唯識論之外咧，現存嘅注釋裏邊，中文嘅而家現存嘅注釋咧，有邊啲咧？咁熒幕上顯示就係中文嗰啲注釋本嘅，即係譯咗做藏文。咁其中咧有一本就係明朝嘅智旭大師所寫嘅《唯識30論直解》，有一卷嘅。咁另外啦，喺日文嘅古文獻裏邊咧，而家就已經翻譯咗做中文嘅，而我哋又能夠揾得到咧。基本上咧，仲有一本咧就係叫做喺日本徵慶呢位大師喺公元10世紀所寫嘅叫做注30頌。呢本係一個好短嘅一個釋論，另外非常簡短嘅。另外仲有一部，亦都係古代日本真人所寫嘅，有兩部對30頌嘅科判，一部咧就出自呢個廣賴守一，另一部咧就出自左海大元嘅。另外咧喺近代嘅日本文獻裏邊啦，亦都有日本學者井上元真所寫嘅《唯識30論講話》。當然啦，就譬如講呢種出上邊咧，譬如嘅 K 嘅，譬如托嚟下邊，甚至別人知吧？
여러 시비미나 다지다 비토리 에디베 수주변 제바이나 하 뉴뉴시라 있어 나랑 게 다다봐도 제바 쓰고르다 나랑 게 마제와 유기로 봐咁喺藏文裏邊咧，藏文文獻裏邊咧係非常少嘅。從法王個人嚟講，有好多可能法王自己唔知嘅。咁喺15世紀嘅時候咧 ，Panchen Sikja 丑丹佢有寫過一部。另外喺19世紀嘅時候咧，米龐仁波切咧，米龐寧波車咧，亦都係寫過一部對唯識30頌嘅一個筆記。咁大概咧，法王睇到嘅就係有 Panchen 嘅色揸炒單，同埋呢一個米龐仁波車所寫嘅呢個兩部就係屬於西藏嘅釋論。咁當然亦都喺近代嘅大師咧，亦都係有嘅。但係古代嚟講咧，可能就應該只有呢兩部啦。咁之後啦，我呢又想講講啦，就係成為釋論啊。點解係要以成為釋論呢部書作為係主要嘅注釋參考咧嘅原因喺邊度咧？對呢一個唯識30頌。主要原因係有兩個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世親菩薩係撰寫呢個唯識30頌呢個頌文嘅時候咧，因為佢用嘅嗰個言辭咧係非常之簡潔簡練嘅，咁佢就用好簡練嘅呢一個詞句咧，就係將呢一個唯識中本來非常之繁複嘅立論咧，就做一個好簡潔嘅一個概括。咁之前有提過啦，因為佢主要係撰寫呢個30頌同20頌，唯識20頌咧，主要就係咧駁斥他宗嘅，咁而唯識30頌咧，主要嘅目的就係要去安立自宗嘅，咁就按照通常嘅情況啦，咁呢一個通常寫咗一個偈頌出嚟之後咧，就會再做一部論釋，係對呢個偈頌作呢個注解嘅。但係咧，正如之前有講啦，世親菩薩咧，佢未做到呢一個對佢呢部偈頌嘅釋論之前咧，佢就已經圓寂啦。咁所以世親菩薩入滅之後嘅200年之間咧，當時嘅呢一個佛教界啦，就係對呢一個唯識30頌咧，可以話係咧，對以呢本書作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研究嘅重點嘅一個題目。咁所以因此，正如之前有講啦，研究呢本論嘅係之前係有32家或者亦都有28家國家嘅呢個學說咧，係做嘅各種嘅研究注釋㗎。但係無論點都好啦，總之就係好多大論師咧都係有對呢一個30頌做咗注釋，但係好可惜咧，呢啲咁嘅文獻咧，全部都係冇留到落嚟啦。我哋今日係完全睇唔到呢一啲注釋，但係而家我哋只係留落嚟嘅得返安慧論師嘅嗰部注釋。근데 인주사는 숨주바랑 제법 꼬무샤. 이해바티소의 패시한 제법 누르주자 마도베기 되네 매베 인주사네 타당 아주기 숨주베기 저스기. 所以可以話咧，唯識30頌嘅注釋係確實係好少㗎。
如果對佢係直接嘅呢個注釋，就算有咧，都係只係一啲好精簡嘅啫。所以其實我哋咧係好難咧，淨係依照30頌本身嘅呢一啲直解注釋咧，就係去學習呢一個30頌，同埋或者係對呢個30頌進行講解啦。咁所以有見及此咧，你可以睇到呢個成唯識論咧，可以係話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必備，或者係一個對呢個30頌最有權威嘅一個可以參考嘅注釋啦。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啦。呢個原因就係因為成唯識論係對30頌最權威嘅一個注釋啦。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呢次嘅冬季課程雖然咧學習嘅最主要嘅題目就係唯識30頌，但係我哋最主要嘅目標或者係目的，其實就係要咧係比較系統完整咁去學習唯識學嘅義理同埋教理。咁呢個係我哋最主要嘅目標。但係咧，唯識學其實係一門非常龐大深奧嘅學說。咁所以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入手學習咧？因為我哋話大乘裏邊啦，最主要嘅個宗義就係中觀同埋唯識。咁所以呢個唯識學咧，學說咧，其實係真係非常之龐大深奧嘅。咁所以呢個咁龐大學說咧，咁我哋要點樣入手學習咧？咁上年嘅呢一個課程裏邊都有講過噶，構成整個唯識教義所依嘅經論咧，依照呢個中國佛教嘅講法咧，唯識教義所依嘅經論咧，主要係有6經11論。去年嘅課程裏邊有提及嘅。而呢個11論裏邊咧，亦都有一本10支嘅講法。咁雖然唯識學派嘅你可以睇到佢有好多經論啊，但係咧真正可以視之為唯識嘅大成集大成嘅呢個經論係乜嘢咧？咁如果以佛經嚟講咧，就係呢個。如果以佛經嚟講咧，就係呢個解深密經呢一部經，而論點嚟講咧，就係瑜伽師地論呢一部論作為呢一個最根本，然後之後咧就要以呢一個成唯識論成為一個可以話結合起嚟成為一個好完備嘅一套組織。咁所以因為咁咧，如果我哋真係要想好完整嗰個次第咁學習呢個唯識學嘅話咧，我哋就係冇辦法唔去學習玄奘大師嘅呢個成唯識論嘅。咁之後咧就要講講呢個成唯識論嘅注疏。成唯識論咧，可以就係話咧，佢係印度論師嘅所有嗰啲咁嘅注釋，佢唔係淨係一位印度論師嘅注釋，佢係10位印度嘅嗰啲論師結合起嚟，將佢嘅所有嗰啲注解結合起嚟，集成為呢本成唯識論啦。因為呢個佛教嘅傳統裏邊咧，印度論師嘅
咁同樣啦，即係其實咧，我哋通常喺藏傳嘅經典裏邊咧，除咗要學習呢一個印度論師嘅經典之外咧，亦都係要學習埋藏傳論師嘅經典。喺漢地嘅一樣㗎。中國嘅教法裏邊咧，中國佛教教法裏邊咧，除咗要學習印度論師嘅經典咧，亦都要學習埋呢一個漢地嘅論師嘅嗰啲著作㗎。咁所以咧，成唯識論咧本身亦都有佢自己嘅著作嘅喺漢地裏邊。咁所以成唯識論佢本身咧，亦都係對呢一個唯識30頌嘅一本著作啦。咁而再對呢一本成唯識論呢本注釋嘅一個注疏咧，其中最重要一部係咩咧？就係成唯識論述記。成唯識論述記咧，就係由呢一個窺基大師所寫嘅。呢一部成唯識論述就係總共係有10卷咯。呢本書咧，自從問世以嚟咧，就已經成為咗漢地唯識學嘅最根本嘅一部聖典啦。而喺日本，因為呢本書咧，亦都喺日本咧，法相宗。日本嘅法藏相宗啦，同埋其他日本嘅各個宗派咧，都係好推崇呢本作為一個論典嘅，好重視嘅。咁正如之前有講啦，除咗係要學習印度論師嘅論典之外咧，亦都要學漢地論師嘅論典。咁所以就係成唯識論咧，作為漢地嘅一本釋論咧，亦都非常之受重視嘅。咁所以咧，呢本述記自中國元代以嚟咧，喺中國漢地咧就已經係失傳咗啦。但係直到去到清朝末年啦，有一位叫楊仁山嘅居士啦，咁佢就係喺日本嗰度啦，重新咧就揾得翻呢一部成唯識論述記。咁之後咧，因此係呢個因緣咧，就會將呢本書咧重新咧就帶翻去中國啦。除咗呢個成唯識論同埋呢個成唯識論述記之外咧，仲有冇其他嘅著作咧？有㗎，仲有譬如窺基大師所寫嘅《成唯識論掌中書要》。另外仲有咧由慧照所撰寫嘅《成唯識論了義燈》。慧照下啲嘅這些嘅，你話得啦，那麼就這邊電視眼睛這邊是慧照個這些，我聽得曉的是。但係呀，智周下嘅開發啲嘅這些嘅，那麼就另外亦都咧有呢個智周所寫嘅呢個《成唯識論演備》。慧照個這些嘅電視眼睛這邊是眼睛這邊是得啦。當然咧，智周這些嘅生活點不是啊，第一個熊數不的，樣樣拿落嚟啊，甚至俾佢出啲嘅空度sa。總之咧，就係有呢3位大師，呢3家所寫嘅呢一個著作。咁我哋呢3部著作咧，就被視為咧
唯識宗嘅正統嘅傳承啦，亦都被稱為唯識三疏，即係咧係對唯識學嘅三部嘅著述。아주 더리기다 딘데베다 권 가서에 너리 점들 이 덴주 코란래야다 데바 딘데 가서에다 망보여체로와 데바 망보세나다 간다 데바 다 개체로 지기 그지 이제 데바 직체 안 디강래야 다다 셈잠ben 데바 숨세야기 어디这个这吧这月怎么知道话？这印度大第哪老呢？大俺就他的数据前面搞了呀，看这些搞出来的，那这吧看必须等个这些给 TV 面呢。但係呢度我哋可以睇到咧，有好多呢啲著數。但係個這吧做的看必須等個啥呢？우리 점도 주변 된주사디 배주당하러 된데咁之後我哋要講嘅咧，就係我哋呢個課程裏邊咧係要用嘅注釋嘅書目。咁我哋因為今次呢個課程主要係講唯識30頌啦，而最核心嘅注釋我哋將會用咧成唯識論作為最主要嘅嗰部。咁另外亦都會係參考嘅著數咧，就係成唯識論述記。另外咧，亦都會再糅合以上提到嘅三部著數啦，即係所謂嘅頭先嗰個唯識三疏嗰三部書。咁亦都會再加上漢地民國同埋近代一啲學者嘅白話研究，同埋佢哋嘅一啲嘅淺釋。大概咧就會以咁樣嘅一個結構同方式去講解嘅。是不是兄弟这我忙不讲的呀？打弟弟，啥的，技术里面的啊，就大国的给不啥的，当然是听着给开发的这个呀。폐기에 털 제샤베기 다 딘데 심주기 이세네 여버 다 디들 다도 샤치 너나 다리지 로단 좀 지신 로단 딘데 지그 토나마 쉬하기 딘데게 다 거르지 체시로 도수요 단 로단 딘데 지그 토나 쉬고야 균zen 카레스라비나 다 균zen 텔야 균zen 한번 숨쉬지 원리도 균zen 당보대 카레스 쉬비나 샘샘 숨주백이 저시디 주샤배 차이게 보시다 여보지 이날 주제의用咁嘅方式講解嘅主要原因係咩咧？主要係有3個原因㗎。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唯識30頌咧，佢個本頌咧個義理係非常之豐富㗎，而佢用嘅用詞咧個詞句咧係好簡潔嘅。咁所以淨係靠睇呢個頌文咧，係好難去理解同學習嘅。咁因此咧，就係需要咧，一定係需要咧呢啲以上所講嘅嗰啲注釋啦。呢個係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係咧，咁多嘅呢啲注數裏邊咧，成唯識論係30頌，可以話喺唔係淨係中文裏邊啊，其實喺世界上邊可以話係對呢個30頌現存最完整同權威嘅一個知識。咁所以因此咧，我哋會係用呢一本論去作為我哋講解嘅依據啦，同埋主體啦。第3點啦，就係咧，因為呢個成唯識論咧，佢係咧。
印度嘅十大論師嘅注釋嘅一個集成啦。所以可以話啦，佢無論喺語理上，譬如話就係語言上邊咧，都係確實係有一啲咧晦澀難懂嘅地方嘅。咁所以我哋咧係要再加上，因此嘅原因啦，我哋就要再加上呢個述記，就係窺基大師嘅呢個成唯識論述記啦，同埋要再配合其他嘅注疏，譬如好似係其他嘅唯識三種注疏，仲有咧一啲我哋白話嘅直解咧作為輔助啦。因為你唔去咁做咧，亦都係冇辦法學習嘅。因為好多咧呢啲中文過去嘅呢啲注疏咧，其實都係以古文去寫㗎，確實係好難去明白。咁而家好多嘅學者咧，都有將呢啲古文咧，就做一啲白話嘅直解。咁所以佢咧配合呢一啲內容咧，可以就會作為一個幫助咧，就會容易啲去學習同講解啦。咁總之以上咧就係咧今次學習呢一個唯識30頌嘅呢個方法，同埋我哋要參考嘅書目啦，就大致係剛才所講嘅情況啦。咁所以我想今日咧就係講到呢度啦。rumche samar ta di ting tangbo samar ta kana kona ji sugaru ni ji ta geba samar chungre tidanga zo nga gyudun之後咧真眾咧就會去用餐。咁之後呢個係道上成班嘅本尊之中嘅馬頭明王嘅一個修辭。咁呢個我哋係第一次係修辭嘅，亦都好難得㗎。咁其實之前咧，我哋喺上密院嗰度咧都有修過㗎，但係咧當時咧上密院嘅呢一個當時嗰個地方咧係比較好細嘅一個修法嘅一個房啦，亦都唔多人㗎。咁但係當時我記得咧，由天加寧波車去負責嘅，咁佢又負責佢就去煮法，佢收咗幾次嘅。咁但係咧係冇辦法，因為當時咧係好多人啦，即係嗰陣時冇辦法又要好多人啦。但係今次咧係第一次有咁多出家人咧一齊修，因為呢個修法可以話係加瑪干倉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一個法門嘅。卡瑪干倉嘅一個最重要嘅法門。咁呢個就係我哋咧可以話係咧呢次可以恢復去修持呢個法，一齊去修持，可以話係歷史上好重要嘅一刻啦。咁咧又仲需要再講一啲關於對真眾嘅一啲説話，仲有一啲講解嘅。而家以下講嗰啲就係唔會去直播噶啦，以下嘅內容。因為啲人有啲其他寺院要去睇係可以嘅，喺 Zoom 可以參與等等，但係就唔會公開嘅。